又繼續行啦。咁唔知今日咧係咩日子啦？好似咧咩地方都唔開咁樣，靜咁樣。咁定係而家太早咧？咁直情又唔係早喎，而家咧起碼係晏晝1點嘅，我諗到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嘅方向咧對住個海嘅，咧好凍，我隻手都好凍。個魚店，唔知可唔可以走去食壽司、食魚腩？有一個牌啦，記得伊豆市熱海小田園馬田，明目張膽，越嚟越凍，隻手越嚟越冰冷。